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。今日係9月18號，2025年。我係 Boris。今日會同大家分析下聯儲局減息1/4嚟之後，當日市場發生咩事，同埋咧減息之後到底個市場會點樣走呢？今日係有個好仔細嘅分析啊！咁喺星期三咧，聯儲局正式宣布就減1/4利息啊！咁個 Fed Fund Rate 咧就會係大概4厘至到4.25厘之間啊！大家要知道咧，個市場咧其實係渴望咧聯儲局係會減半厘息嘅，但係結果聯儲局係減咗1/4厘啦。咁而且 Jerome Powell 佢嘅演講入邊咧係俾到個市場咧有好多唔清楚嘅地方啊！首先係經濟預測啦，就係話 Real GDP 咧 forecast 咧就係由1.4去到1.6，即係話經濟咧可能會比預期好少少啦。但係呢一個personal consumption expenditure 個 inflation 個 forecast 係仍然冇改變嘅，即係話通脹可能仍然係維持喺高位嘅，就算勞工市場係減弱嚇。咁即係話整體消費者指數係有機會係上升嘅。咁第二方面咧，聯儲局亦都講到咧，就係話呢一個除咗呢個 labour market 最近係相當之弱啦。一方面咧就係個 revision， 即係話將原本宣布嘅失業率咧，實質上係超過接近100萬個職位係 lost 咗嘅。咁即係話市場嗰啲公佈數字啊，同實質上嗰個市場嘅失業率係差好遠嘅。第二個就係通脹咧，仍然係相當之高啦。咁即係話講到呢一種係咩經濟情形？呢種咧就係我哋講到嘅 stagflation 嘅情形啦。咁喺我舊年嘅時候，我已經係預測啊美國經濟會走入 stagflation 咁嘅情形。stagflation 就係話經濟開始蕭條，甚至有機會走入呢一個經濟衰退。但係咧嗰個通脹咧一路咧仍然係維持高企，而令到咧聯儲局減唔到息去再刺激個經濟。咁呢一種係一種好艱難嘅環境嚟嘅，可以咁講。咁 Jerome Powell 亦都講到咧，就係話暫時咧嗰個通脹咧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。佢亦都相信咧，有可能咧，即係短期內咧，通脹咧，只不過係一次過產生嘅，將來唔會繼續嘅。咁佢所講嘅呢番説話，同佢之前講嘅咧都好混淆。咁所以咧，一方面佢就覺得通脹咧就唔係會維持長時間；第二方面咧，佢亦又講咧通脹咧係仍然高企。咁所以呢種咁樣嘅咁混淆嘅言論咧，可以咁講咧，市場咧就將佢當作係一個好有利嘅市場啦。但係實質上咧，鮑威爾嘅言論咧係相當之唔準確㗎。另外一方面咧，佢亦都講聯儲局嘅 policy 仍然係屬於一種restrictive 嘅 policy 嚟㗎。咁呢個對於市場嚟講就係話聯儲局仲係相當之鷹派嘅喎，就唔係話真係市場觀望咁一路會話減息落去啊，甚至減6次息啊，喺今年同埋未來嘅2026年啊。咁所以咧，可能咧你會見到就係話經過呢1-2日之後，個市場先至會有反應嘅。當佢正式消化咗Jerome Powell 喺度講乜之後第二方面咧Jerome Powell 亦都講咗，暫時嚟講呢個關稅嘅影響咧，係嗰啲出口嘅公司係承擔晒大部分嘅嗰個成本啦，就未去到呢個消費者。但係我相信佢呢一個都係講暫時嘅啫，將來唔一定噶嘛。你冇可能入口公司永遠幫你食晒呢啲關稅，到最後當佢利潤減少嘅時間，呢啲嘅費用遲早都係會轉到去消費者身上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啲嘢只不過係短期咁樣講啦，即係好反應式嘅將而家嘅問題講出嚟，但係實質上咧冇乜前瞻嘅即係方向噶。但係最緊要咧，大家要留意就係美元啦。喺鮑威爾宣布減息嗰時間咧，大家可能會覺得話：喂，減息喎，美元應該跌啦。啱啱相反，琴日美元係大升，今日美元亦都係升嘅。即係話美元咧喺聯儲局開始減息嘅時間咧，
佢係有機會升上去嘅。OK， 因為上個星期同大家講咗呢個圖啦，喺過去嘅4次減息入邊啊，有2次係美元係向上升嘅，即係唔係代表話減息一定會係有害於美元噶。當美元升嘅時間喺宏觀上代表咩呢？當美元升，甚至係息口同美元一齊升嘅時間，呢個對市場呢永遠都係不利噶。所以我哋要知道啦，當呢一個減息之後呢，喺過去嘅統計就係話，如果係經濟走蕭條嘅話呢，喺大概3個 trading day 之後呢，我哋就會見到呢個市場呢開始係會滑落嘅。咁如果係冇蕭條嘅話呢，市場呢仍然係可以維持升幅。咁所以我哋要好留意就喺未來嘅5個 trading day 入邊，到底市場會有發生咩事啊？嗱，咁暫時嘅市場呢仍然係太過樂觀呢，就覺得係我哋唔會有經濟蕭條噶。嗱，如果真正睇到統計啊，呢就係聯儲局咧每一次減息嘅，但係 S&P 500仍然係喺1% 就係去到高位嘅。咁我哋睇翻統計上嚟講，其實啊，當佢每一次宣布減息，而當市場係喺1% 嘅 within 嘅高位嘅時間咧，喺第1個月入邊咧，市場只有53% 嘅機會係 positive 嘅啫，而且佢個 maximum drawdown 咧係可以係去到 2.2% 咁多嘅。嗱，咁即係話咩咧？即係話實質上啊，當聯儲局減息而市場喺高位啊，好大機會係產生 profit taking 嘅機會嘅。嗱，道指咧喺呢個星期咧，雖然咧佢照樣可以升到0.67% 啦 so far， 大家可以睇到呢一個 channel 咧係已經越嚟越窄，越嚟越窄㗎啦。即係話我哋接近呢一個成個 pattern 嘅尾聲啊。咁能夠維持幾耐咧？我相信咧呢個 pattern 咧唔會超過10月嘅，即係話喺9月期間呢個 pattern 咧就會結束㗎啦。第二方面，我亦都會睇到咧，當呢一個 pattern 一路向上升嘅時間咧，個交投量咧係一路跌嘅。嗱，至於 S&P 500咧喺呢個星期咧一樣咧係繼續喺呢一個咁狹窄嘅channel 入邊一路 move 啦。咁咧喺琴日咧基本上當宣佈嘅時間個市場係跌嘅，但係咧到臨尾咧係可以將佢炒翻上去啦。而今日咧再次產生一個 doji 咧，仍然喺呢一個 channel 嘅入邊啦 ，RSI 仍然有 divergence 啦。即係話個市場入邊係仲有嗰啲嘅 deep buyer 咧，係將個市場咧係撐住，唔俾佢跌住先嘅。但係整體嚟講，呢個市場嘅幅度越嚟越窄，越嚟越窄㗎啦。而 NASDAQ 100咧係因為受到呢個 Intel 同埋 Nvidia 合作嘅消息咧，喺今日咧將佢彈高咗上去啦。但係咧佢呢一個 rising wedge 嘅 pattern 咧係已經破咗㗎啦。咁喺呢一度咧產生一個嘅橫行之後，跟住再創新高啦。咁係咪話呢一個會係個成個 pattern 嘅尾聲咧？大家要睇埋聽日啦。如果我哋睇 MDX 嘅周圖嘅話咧，好明顯咧就係話咧，佢突破咗呢個 trend line 嘅高位之後，有2個星期咧佢喺 trend line 高位呢啲地方收啦。但係咧 MDX 咧就已經係接近呢一個 Weekly Bollinger Band 嘅上限，差唔多係24,500點嗰啲地方噶啦。而佢 RSI 咧仍然係未過到70嘅。咁即係話咧有機會喺呢啲地方呢個背離情形咧，亦都會影響指數咧，就係話會唔會喺呢啲地方見頂啦？嗱，Russell 2000咧係因為受到減息嘅影響咧，就由呢啲地方衝上去啦。而佢今日咧係已經係創咗一個新高啦。咁 Small Cap 咧就完成咗呢一個 Head and Shoulder 嘅 measurement 嘅升幅啦。咁會唔會係一個真正嘅突破，或者會係一個假突破咧？我哋睇埋聽日啦。如果佢聽日咧係高開低收而低過呢一個242.35呢個地方啦，咁佢有機會係變成一個假突破都唔出奇噶。嗱，咁啊一個星期同埋一個月嘅表現咧，我哋睇到3個 sector 係成個市場入邊咧所有板塊嘅領先同埋做得最好創新高嘅。呢個係 communication 啦、technology 啦，同埋呢個 consumer discretionary 咧呢3個板塊。
咁歷史上嚟講，當呢3個板塊能夠創到 all time high 嘅話，一般嚟講呢，市場仲有幾個月玩嘅，3個月內呢都未必會話見頂嘅。但係呢，市場內部呢就出現咗好多嘅問題嚇。第一個呢就係 market breadth 啦，內部嘅疲軟啦，呢個已經係連續一段時間，基本上由7月到而家㗎啦。呢個就係紐約交易所啦，普通股票嘅 advanced decline line 啦。好明顯咧，就係話咧，越嚟越少嘅股票參與市場嘅上升啦。雖然紐約交易所嘅指數 composite 喺呢啲地方係一路創新高啦，但係我哋見到咧，佢個 cumulative 嘅 advanced decline line 喺呢啲地方係橫行創唔到新高嘅。就算佢創到一個高位，都係好 marginal 嘅啫，跟住就跌翻落嚟啦。咁成個市場表現得最好嘅科技股啊，但係實質上我哋睇到呢個納斯達克100指數入邊佢嘅 advanced decline cumulative line 咧，早喺7月尾嘅時間已經 peak 咗啦，而佢喺呢啲地方係創緊 low high low low 嘅，而納斯達克100指數喺呢啲地方係創新高，所以呢啲係完全背離咗嘅，即係話越嚟越少股票能夠創到新高，或者已經係喺度下跌緊嘅。咁如果你睇有幾多股票係喺呢一個200天、50天同埋20天以上嘅話咧，更加係相當之弱㗎。呢個 S&P 500啦，大家見到喺200天以上嘅股票仍然係維持一個高位啦，即係話 long term 嚟講咧，暫時都未有出現問題嘅，因為仍然有63% 嘅股票咧係喺呢個200天平均線以上啦。但喺50天嘅咧，大家見到啦，喺7月嘅時候見咗頂之後咧，跟住喺呢啲地方一路跌落嚟啦。咁而且呢一次咧，雖然指數向上升啊，創新高啦，但喺50天以上股票係得翻57% 嘅啫。咁呢個咧係去翻8月嘅時間個低位嘅。我哋睇更大範圍1500嘅股票啦，S&P 1500隻股票入邊咧，喺20天以上嘅係得翻57% 啦，亦都係由高位嘅80幾%咧，喺8月一樣係跌咗落嚟㗎。而佢嘅 bullish percentage 咧，即係話 S&P 500入邊有幾多嘅 point and figure buy signal， 大家睇到基本上冇乜升幅嘅，由55% 去到呢個62%，一路咧唔能夠去翻70% 以上，呢啲代表市場上內部嘅疲弱啊。而呢個 Fear and Greed Index 咧就係代表貪婪指數啦，大家見到咧就係由上個星期咧54升到57啦，即係話由呢一個 neutral 去翻貪婪啊。咁而且喺最近我哋見到好多人買呢啲 call option 啦，咁亦都走去買一啲 speculative 嘅 crypto 嘅貨幣啦，亦都係走翻去一啲好 small cap 嘅股票。咁呢啲都係代表貪婪指數咧係反映佢係高位嘅情形㗎。呢個就係 S&P 500啦，同埋呢個 CBOE Total Put Call Option 嘅5個星期嘅 Moving Average。大家睇到好明顯咧，就係每一次當個市場接近高位嘅時間咧，呢啲藍色嘅虛線咧就係講市場咧係接近高位啦。當然唔係次次都會 work 啦，但係咧喺呢咁多次入邊只有2次係唔 work 嘅，大部分都 work 嘅。我哋見到咧就係當呢一個5個星期嘅 moving average， 當呢一個 CBOE total put call option 咧，就係太多人買 call option 啦，即係呢個黃色嘅地方就代表好多人買呢個 call option 啦。市場咧好快啊，大概喺1個月或者半個月以內咧就開始跌啦。呢啲地方咧都跌咗成唔少㗎，OK？ 呢啲地方跌咗成10幾個%㗎。咁呢啲地方一般嚟講都有5% 嘅調整嘅，而呢一度咧係調整咗20% 啦。而呢啲地方咧都調整咗幾個%㗎。咁喺8月同9月嘅時間，我哋見到同樣情形出現喺過去3個星期，有2個星期啊，呢一個 CBOE Total Put Call Option 係below 呢一條紅色嘅線嘅，即係話咧市場上太多人買呢個 call option 係 bet on 咧，就係話個市場會繼續升嘅，或者 bet on 個別嘅股票係會有大嘅升幅嘅。咁呢個代表市場係一面性嘅貪婪啦。咁呢個亦都係代表市場嘅危險性咧係增加㗎。我哋嘅匯友咧喺呢個星期咧係 take 咗好多個 profit 啦，就喺呢個聯儲局公布呢一個嘅減息之前咧，
基本上我哋全年揀股啊，同埋宏觀方向係做得相當之準確㗎。咁如果你想睇晒我哋成個 video， 知道我哋點樣睇嘅市場，同埋咧我哋揀啲咩股票嘅話咧，你可以去我哋嘅網站參加成為我哋嘅會友，或者你想睇我哋嘅 video 嘅話，亦都可以去 Patreon 咧 subscribe 成為我哋嘅 member 嘅。嗱，我哋今日分析到呢一度，我哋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